生蛇？我做開運動，關我咩事啊？生蛇，我冇病冇痛，關我咩事？點會唔關事？我媽咪、細佬、家姐、外父都生過蛇，係電擊咁痛。生蛇關我哋屋企事。身邊朋友生蛇痛到好似火燒咁，成個月瞓唔到。生蛇關我哋身邊人事。生蛇隨時被逼停工。生蛇關我哋工作事。如果我生蛇上耳，可能會引致失聰，可能會以後都唱唔到歌。生蛇關我哋夢想事。後遺神經痛仲分分鐘持續10年。生蛇關我哋未來事。心臟病發嘅風險增加近7成。生蛇關我哋個心事。關我咩事？呢個心態大件事。到出事先至知就太遲。呢種痛我哋經歷過，唔希望你哋都受折磨。生蛇關我哋每個人事，但絕對可以預防。唔想俾蛇纏身，即向醫生查詢。